死未啊？係啊，睇一陣先啊。哇！不過呢度落雨好斜，好小心啊！一望下，喂咩事啊？喂，點解有 CP 咁樣嘅？喂，一坐得耐咗就好鬼凍啊！真係。誒，跟翻喺度。哇！好跣好跣。係啊，跟住又過間，冇得停啊！呢啲好尷尬㗎啦。哇！咁你落緊斜啊嘛，大佬。泰國清邁 UTMB 系列賽 Elephant 100，全長大約96公里，總爬升大約海拔4951米。賽道橫跨清邁素貼山、普依山與微沙大象營，將隱蔽嘅山區部落連成一線。清邁日間嘅酷熱天氣，加上非常陡峭嘅山坡，都係呢場賽事最嚴峻嘅考驗。今次等我帶大家穿梭原始山區村落，體驗呢一場考驗體能極限嘅比賽。啊！呢幾日都好熱啊！啊，我哋都疏乎嗰2日㗎啦。啊，吃喝玩樂咯。喺呢2個嘢啊入去，其實入邊仲有一個嘅中途 drop 嘅，係啊，不過咪擺喺呢一度咯。啊，轉頭先啊，入去啦。而家行入去擺埋啲嘢先。好特別啊！今年喺個屈浪妹浪嘅寺廟起步啊！我哋要揾翻啲懶人先，係啊！啲懶人咧零舍多咩咧？屎同埋尿嘅。個廁所前面嗰個德國排咗好耐啊，係嘛？哇！佢企咗度20分鐘，我哋後面企咗20分鐘。腳發生咩事咧？去廁所起碼排咗1個鐘頭啊！係啊，排咗成個鐘。係啊，不過就唔使咁急嘅，因為佢呢度咧就 Wave 1同埋 Wave 2兩組嘅，咁我 Wave 2嘅，咁啊9點2個字，咁而家有時間咪喺度打下卡啊，影下相咯。頭先喺呢度咧係咁打卡啊，係啊，呢度係勁靚咯。等我突襲下香港啲朋友仔先，加油加油 ！Gary 大神啊 ，Nicky 大神，我哋今日我哋呢度全部香港嘅跑友都係玩啊100K 嘅，加油加油啊！加油！我哋 Wave 2起步9點10分，上先。俾大家感受下先啊！拱門，真係。阿天唔知捕唔捕捉到我哋啦！開波！今日場 Elephant 100咧就96K 4600攀升嚇，喺官方啊！加油啊！阿地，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同你一齊上嘅啫都係。應該有成 K 差唔多，啲大路嗰啲再入嚟，啱啱1K 鬆啲，仲有條石屎馬路仔啊，俾我哋作話，落車少少，係啦，開始入翻啲山路。第一個 CP 就10K 咁上下啦，
啲人都仲跑緊啊！我哋都焗住跑啊！係啊，焗住跑啦，唔通你行啊？得睇住，呢度過少少人先啊！暫時啲路係好跑㗎。第一個 CP 攀升唔係話太多，所以我哋都唔攞鋪出嚟嘅。第二個 CP 開始先攞鋪。呢條路就行翻一陣先。哇！啲路況係咁嘅。哇！回一回先啦。哇！啱啱踢到嚿石頂你。拉甩咗下啲少少，不過唔怕啦。喺第一個 CP 度等啊，唔會話等好耐嘅，通常等喺度。我都要控制住自己啊，個 EP 啊，唔可以一開波喪跑跟住人哋。6.7K， 其實都冇乜攀升啊，300零嘅咋。哇！地咧喺我前邊嚇，見翻佢啦。不過要小心啲咯，都係嗰句嚇，因為呢啲竹樹有啲好矮嘅。嗱，前邊咧又一棵啦，不過呢棵就高啲啦。呢度好多人搏命啊，係啊，大佬 7K 啊，10.6個 EP 啊開。不過呢啲又好尷尬嘅，你唔捉又，大佬落緊車，順住佢啊，低嚇！你覺唔覺好多路都跑到啊？喺呢度好多路跑到，係啊，同埋好闊啊！好，衝！我見到前面嗰條友咧，毫無意識去得喎，好搏命喎！唉，冇得停啊！呢啲好尷尬噶啦。哇！你落緊斜啊嘛，大佬，唔篤咗牙㗎。應該仲有2K 啊！啊，第一個 CP。哇！呢度啲泥有少少線啊，少少啊。影下周邊啲風景先。其實係冇乜嘅呢度，不過呢個位就開揚少少啊！呢頭先，哇！食嗰隻先啦，食咗啦，我好準時食藥㗎。係有你。係啊，影下啲風景俾啲觀眾睇下啊嘛。旁邊係啲田嚟嘅，都好多狗喎。啊，呢度又有一隻。太 B 嚟親都好開心，啲村民會歡迎你，啲狗會歡迎你，啊，雞又未見，雞有咩？啊，即刻講即刻有啦，有雞啦，有雞有狗歡迎你。哇！喂，講多兩講即刻咁嘅，大霧三斜咁樣喎呢度，好多相影啊！嚟太 B，舊年都幾百張啊，今年我哋仲要玩2個比賽啊哋，哇！慢慢行住先。舊年我哋玩50就冇呢啲廟，係嘛？誒，好似第一個 CP，A18 第一個 CP 啊，下一個 CP 係A9 11K。入去睇下飄水先，又睇下有冇嘢食先。西瓜做西瓜先。買條西瓜。走啊！我哋下一個 CP 應該係20K 咁上下。走。9K 鬆啲，1個鐘頭15分鐘，因為實在太多路可以跑啊！前面條友勒都勒唔住啊，係咁想扯爆喎！好似你啊，想處理我佢。加油！喂，加油！好多唔同國家嘅
國旗啊，泰國啦、中國啦、馬來西亞同埋 Hong Kong。開心啊！最開心就係喺呢啲環境玩野跑。哇！聽到有水聲，唔知前邊係咪有條間仔嘅？哇！呢度啲路係咁，少少濕啊！啊，其實又唔使咁驚嘅。哇！繼續。係驚啲濕石線啫，不過一步攬好過去㗎啦。其實而家玩咗2個鐘頭05分啊，13.7K 攀升咗714，呢度就開揚啲嘅景啦。好似啊，啊13.8K 咋？啊減翻條數係幾多啊？仲有唔想計數你話？下1/7。係啊。80K 啊！你計佢好辛苦㗎，又要拍100K 嚇。平時拍嗰啲50唔使攞鋪㗎嘛，而家要攞鋪喎。呢啲環境嘅影下先啦嚇，喺個深山入邊，哇，好靚啊！要 job 啦，係啊，我見到前面啲人已經跑緊啦。而家攀升咗770啊，2個鐘頭11分。少少啦，不過呢度好多水凼。啊，頭先我哋 hello， 多謝你，加油！好多香港嘅跑手啊！加油啊！啊，同自己打氣啊，同阿 D 打氣啊！哇！影翻前面先，呢啲好易撞頭啊！高佬嘅話係啊，穿過去。哇！好，坐入邊先。哦，呢度係咁啊！哇！15.8K 啊，2個鐘頭29分鐘，攀升咗1000都未有啊！926，繼續啊！2個鐘頭48，應該仲有，我諗約2K 啊到 CP 啊 ，CP2啊。我見下啲輕鬆啊，啊！不過呢度都要睇車啊。呢個 CP 食多啲啊！因為我知 sport drink 都飲晒，唔好嘥㗎嘛，咩事？衝啊！衝！哇！衝啊！我已經。哦，原來呢隻惡狗嚟嘅，啊！原來你扮豬食老虎，你又係。應該入第2個 CP 啊！喺呢度有個廟嘅，19.6K 差唔多20K 嘅啦，3個鐘頭02分鐘。哇，好靚啊！係啊，不過呢度要影相啊！嚟啦，勁靚啊呢度！過嚟清邁咧，你要睇啲寺廟多咧，係玩100K 先有，50K 係好少，係冇啊！50K 係舊年。嗱，今年我唔知啊，我唔知有冇改到啊！嚇，觀眾你睇下。幾好氣氛，係啊，幾好氣氛。Hello， 係咪正先？我哋衝你個頭。好，我哋尊敬少少。哇，好靚啊個廟！你睇我哋玩100K，玩到幾超 ！Hello， 幾開心。
第二個 CP A9， 3個鐘頭06分20K， 攀升咗1094啊！開個餐先入嚟 CP， 係啊，好少大家會見到我食杯麵嘅。啊，入嚟嗰陣時我都拍到隻蛋啊，大佬流長啊，係啊，你唔食冇力㗎，食咗先啦，啊，同阿爹嘆一陣先啦，但係又唔可以太耐啊，係啊，食完要喳臨走啊。下一個 CP 就27、28K 咁上下啦。呢度 A9，下一個 A10， 即係你已經整個大霧3尺嘅斜路啊！未啊，未上到頂啊！去到而家1068啫嘛，呢度起碼1400、1500個最頂位。係啊，幾絕望你睇佢。絕望啊！係啊，你睇。一出咗 CP 冇耐咋，啊，已經大家望下前面，45度唔止45度啊！呢度係啊，可能50到60度都有啊。唔怕啦，啊，慢慢篤啦，篤下篤下就翻到終點噶啦，阿爹。而家22K 啊，應該上到個頂噶啦。而家就落翻去，上咗好多啊頭先。哇，幾鬼斜啊！呢度落斜唔斜啊？哇！我影住阿爹落啦，黐線。係啊，唔係呢段路都跑得，係窄啲啫，同埋啲人都 OK 嘅，都疏。哇！24K， 哇！1/4啦，安慰下自己啦，開心啲啦嚇。哇！暫時呢段都捉到嘅，佢呢大段咧都係落斜多嘅，太長咧一嘢扯落去咧腳都攣啊！尤其是個大髀位啊，呢度碎步啲落啊！咁啱前面先，呢度少少 technical 啦，係啦，又唔係話好惡劣嘅，跳過先，啊，自己揀，哇，係嗰啲稻米，係啦，旁邊都幾靚啊，觀眾，係啊，行下先啦，4個鐘頭32分鐘，27K， 啊，係啊，好得意啊，啲屋係咁樣嘅，2層嘅，哇！做咩事？咩事？我想佢一跑我就好厲害，跟住之後就笑差唔多啦。哦，入 CP， 睇下冇廁所先呢個。一定。啊，走啦！又喺個 CP 都唔係停留咗好耐嘅，呢個 CP 可能5、6分鐘嘅，我都係去個廁所走嘅。唉，哇，好靚啊呢度！有啲梯田嗰啲啊！我想講而家咧，嗰啲陽光係正面曬埋嚟嘅，啊，黐線啊！你望下，勁靚喺呢度。下一個 CP 就37K 啦，係啊，即係要跑到10K 先到啊！鋪而家拍緊嘢啊，單手揸住啫，係啊。唉，慢慢行住先，因為而家都好曬嘅出邊啊。而家31K 啊，唉，唔睇咁多住，唉，過埋呢段先，因為呢度有得跑啊。啱啱咧上咗個好斜嘅斜坡啊，點啊？感覺點啊？OK 啊，我俾佢過咗先啦。係啊。唔係，而家都好啲，而家可以行下先啊嘛，行下先啊！我哋係比我哋預期中快咗好多，其實有好多不凡。我哋拖時都唔係咁拼嘅，阿弟，點會搞到咁嘅？34K， 6個鐘頭2分鐘，努力求全，繼續喺個山入邊
4點啦，4點後就好啲嘅。4點後咧，呢幾日都係嘅。喺清邁度會涼啲咯。係啦，影下啲牛牛先，啊，俾少少喘息機會你。係啊，冇啊，好多牛牛啊，3隻啊。哇！呢度我都唔記得咗第幾個 CP 啦，總之就 A11啦。哇！喺度唞翻一陣先，下一個 CP 就近啲嘅，坐一陣先喺度。哦，你做咩啊？敷一敷佢啊，係啊，敷一敷佢。佢呢度有冰，係。唔得啊，搞唔掂啊！我都冇幾可咧，咁肚餓啊！我喺 CP 度咧，呢個啊，呢個蘿蔔咧，呢個湯咧，勁好飲啊！係啊，我攞嚟撈飯食啊頭先。好，開完餐，7個鐘頭啱啱，而家去 A12下一個 CP 就我冇記錯係43啊，好似43K 啊！頭先咧嗰個湯咧攞嚟撈飯咧幾正啊！即係當湯飯咁食咯，熱熱地啊，同埋啲蘿蔔佢片到好薄啊，同埋有啲肉碎喺度啊，勁正。我都好少話，不過你冇啊，你玩得長一定要食嘢㗎，係啊。你睇下啲嗰對鞋，同埋我對鞋踩晒落啲泥板度啊！頭先有幾個位都幾難搞啊！繼續啊！上波啊！而家就41K， 7個鐘頭39分鐘啊，攀升咗2300啊，一半啦。呢度咧係有幾斜咧？係咁斜，我諗都有45度，有冇45度啊？你？我諗有啊！排隊啊啲人，係啊，咩啊？1100海拔係咪而家？1100海拔咋？呢個我粗略估計有1200到1300。哇！趁仲有日光嘅時候影多少少先，好多蚊啊！不過真係超多，好靚啊！你睇下，山後邊又話有山，過咗一半啦，係啊，好好噶啦，即係剩翻2000。啊，官方話4600啊，呢條路線個攀升。啊，到頭唔知，你知啊，好似呃人噶嘛，係咪先？而家咧就嚟到個好似市集咁嘅地方咯，佢好多嘢食賣噶喎，啊，幾得意喎，係啦，哦，終於捱完啦，嗰個咁啊大斜坡真係黐線。不過咧係捱完嘅，不過我同你講咧，你上幾多，一陣間又要落翻幾多，都幾大鑊啊！唉，咪暫時啲肌肉都 OK 嘅。哦 ，very nice，very nice。呢個日落。係啊，影個相先啦，係啊，又唔使咁拘謹嘅。你有冇同人打招呼啊？有啊。係啊。吸佢。好過癮嘅。吸佢。啲村民會同你打招呼嘅。吸佢啊。係啊。沙瓦啲吸。係啊。Hello。好開心啊！哇！好啦，入 CP 啦。哇！呢個係 A12 43K， 哇！係上去嗰個斜坡辛苦咯，嗰度嘥好多時間嘅真係。OK，thank you。啲西瓜好甜啊！呢個接下個 CP 食多啲嘢啦，呢個食少啲啊。咩意思啊？換裝備啦，開始天黑啦，費事一陣間咧行下搞啊。
我飲多杯嘢先，我飲多杯嘢先。就快一半啦。6點鐘，觀眾望唔望到後邊勁靚啊！晚霞日落啦，哇！一陣間要開頭燈，阿生究竟要上幾耐㗎？啊！我頭先睇嘅手錶咧，我仲收咗鋪添，係啊，我唔理佢啦，我都唔會再攞出嚟嘅，都唔係好斜啫呢度。8個鐘頭56分鐘，我哋又加速啦，係啊，就快講唔到嘢啦我，係咯，喂，玩咩100K 咧？嚇，係咯，玩50算啦，唔係呢度應該上少少啫。終於可以真係落山啦！哇，上到1430幾海拔先落啊！呢度希望可以追少少時間。哇，呢度一路落噶啦，落到下一個 CP 啊，57K。哇！嗱，而家就有排受啦，講咗噶啦，上幾多就落幾多噶啦，嚇！哇，呢度側身落先，唔係呢啲咁樣炒落去啊！好易 ITB 啊，大佬！而家仲要黑蚊蚊，哇！48.7K 啊，9個鐘頭28分鐘，哇！繼續去緊 A13，我都唔知 A13係第5定第6個 CP 啦。嗰個係一個大出 point 嚟嘅，耐唔耐都要打側啊，因為隻腳咧好受力嘅。哇！黐鬼線嘅，呢度咧好似落極都落唔完咁樣啊！嚟啦，阿弟，哇！不過呢度落要好斜，好小心啊！嗱，望下，哇！我唔影自己啦，我影條路得啦，啊，自己睇住，睇到，係啊，打7個人咯。哇！好線，係啊，跟住又過間，唉，過癮啦。喂，阿弟踩呢嚿。係啊，呢嚿好，啲腳位靚。啊，係啊，哇，啱咯。係啊，斷噶，啪一聲啊嗱，係啦。係啊，睇佢呢啲路都係咧，上翻少少陰馬嚟，跟住再落過啊。哇，唉，都好啊，轉換下啲肌肉，唔使咁辛苦啊。黐線！哇！呢條路真係攞命啊！哇！由1400落到而家1400海拔啦，落到789啊，都仲未落完啊！繼續啊，衝鋒陷陣啊！咁辛苦為乜啊？黐線嘅真係，就係為嗰6粒石仔啊！哇！而家落翻749啫，1400，你啦，一唔留神啊，你又會踢到啲樹啊！隻耳都壓住啊，因為咧你喺個高海拔咧鏟翻落嚟咧，唔適應啊，隻耳仔壓住啊！10個鐘頭48分鐘，55.9K， 攀升咗3036啊！我仲未見到個 CP 啊，應該仲有1K。不過就出翻條馬路，我就唔知阿弟咧喺我後邊幾遠啦。啊，玩呢個咁嘅車路都唔知玩咗幾耐，應該差唔多到下一個 CP 噶啦。嗰個 CP 可以坐低慢慢食嘢。俾心機。哇！而家57.5啊，11個鐘頭啊，4分鐘。入 CP 啦！A13啊，我哋啲 drop bag 都喺埋度嘅，擺咗啲 gel 喺度啊，
哇！部手機咧差唔多冇晒電，得翻20%，我都要叉電。唉，唔係一陣間唔夠電啊，真係大鑊。所以喺呢度停耐少少啊。閃！下一個 CP 應該我冇記錯係66K 噶啦。有冇廁所？唔使。哇！好撚凍啊！屌！好凍啊！一坐得耐咗就好鬼凍啊！真係。誒，跟翻喺度。佢話痛喎隻腳。嗱，12個鐘噶啦，爭2秒啊！12個鐘就食個 gel 啦，唔使補給啦。我哋喺度回一回氣先，大家望到呢個斜度啊！我影落下邊俾大家睇下，呢度係咁，死未啊？係啊，等一陣先啊，係啊，一口氣上唔到啊，好辛苦啊！咩料啊，大佬？我唔想做人啊，係啊，搞唔掂啊，係啊，你有冇計過我哋頭先上嗰個上咗幾耐啊？哇，真係成個半鐘都有我懷疑。係啊，邊度有斜坡咁黐線？大佬，係啊，個個咧，我諗頭先我見到冇乜人可以一口氣上。你睇佢，繼續上。上啊！即係跑，即係呢啲行都死啊！真係黐線啊！唔好話快行啊！仲有30K 鬆啲嘅咋好似咧講又好輕易，即係俾啲堅持嘅真係要。頭先我哋上嗰個斜路花好多時間啊，係啊！而家喺呢一度見一平路，即刻捉下先啦，都得，面係 OK 嘅。頭先嗰個位係真係冇辦法。呢個係 A14，呢度就67K 啦，係啊。呢度補一補水先。而家14個鐘頭21分鐘啊，67K 啦，攀升咗3800啦，3800真係仲有800攀升。入到嚟熄頭燈先，漂完水，食少少嘢又走啊！唔敢食太飽，唔係唔敢食太飽啊，係驚食唔落啦已經。係啊，頭先都有少少想嘔，不過好彩唞咗一陣之後就好翻啲咯。都仲好熱鬧啊！走啦！嘆完碗熱湯，下一個 CP 就76K。仲要上多2次啊！2次差唔多，呢個攀升差唔多有成500。呢度有棵大樹，難鬼預咗條路，黐線嘅。哇！我都要小心啲，小心。係啊，要爬過去喎。哇！嚟啦，呢度。左邊好啲啊！喺嗰邊左邊好啲。係喎，又係啲牛油路。而家72K 啊，16個鐘頭07分，攀升咗4300。而家先上第一次頂呀，而家落翻少少，再上第二次頂啊，先完啊！哇，好慘啊！一路行一路瞌眼瞓。幾折磨啊！黐線嘅，而家夜晚1點半㗎啦，頂埋去，上埋last一個頂啦。呢個頂係應該冇咁辛苦啊？點解要我行樓梯啊，大佬？哇！呢個 CP 真係，哇！喂，咩事啊？喂，點解個 CP 咁樣嘅？喂！腳軟啊，大佬！哇！再見了 W4，下一個係 A15啊！
即係拉屎一個 CP 啦！哇，好凍啊，好凍啊！哇，即刻着翻件褸啊！黐線嘅。因為呢度有翻咁上下高度啊，所以係凍啲嘅。最攞命就係上嗰個斜坡，黐線，兩個斜坡都黐線嘅。有一個啊，差唔多好似鏟泥機咁啊，隻腳咧一推土機啊，推埋啲泥度咧，哇又跣喎！即係我想講頭先搞事啊，即係嗰個 CP 嗰啲樓梯咧，唔知要上幾層樓咁多，唔知幾層添啊，嗰度唔知幾多層。嗰個我走錯位啊！咩話？走錯位？唔係，我覺得我以為好簡單。我做 feel 都唔撚對路。係咯。點解冇指示嘅？捱完啦，啲大攀升啊，去到最頂嗰啲位已經過晒啦。啊！而家淨係落車啦。拉屎13K 咁上下啦。而家就19個鐘頭1分鐘83K。啊！4700攀升啊，4753啊！啊！唉，仲要喺呢啲冧樹度，唉，兜兜轉轉出翻嚟嗰條路。你睇又好似舊年咁咯，臨拉屎翻終點就要落呢啲斜路咯，勁你氣啊！哇！真係麻鬼煩。唉，有樹蚊都好啲啊！我覺得我俾人玩緊啊，阿弟。係啊，俾呢個 UTMB 玩緊啊！係啊，都明明上到個頂話落噶啦，都唔知點解咧可以兜咁大個圈嘅。仲要係上上落落。係啊，喂，佢話4600啦，其實而家咧過晒4800噶啦，因為原來落到底嘅時候又要上翻去。你睇啲路幾斜，仲要捽住隻腳落，頂佢個肺。哇！哇！你點樣落去㗎？你跳落去啊！哇！黐線！哇！大家見唔見到？我同阿弟由日頭又玩到夜晚，夜晚又玩到天光啦！啊！玩咗21個鐘頭25分鐘咯，係啊！勁嬲啊！喺呢個位咁樣兜嚟兜去，哇！花幾多時間都未落到去嗰個終點啊！拉屎2K， 22個鐘頭內啦，希望做到啊！好問啊，應該都係直去嘅啦。跑返會場啊要，真攞命啊真係。22個鐘啊！好攰啊！隻腳已經唔係自己㗎啦。翻嚟嘅時候50啱啱起步，呢個應該係 Wave 2。哇！哎呀，老雞！跑極都好似跑完咁。到終點啦，返拱門啦。阿弟，過終點先。其實咧，今日就唔係100K 比賽完嗰日嚟嘅，今日係第二日，你當第二日啦，即係20K。因為今年咧，我同阿弟咧就玩2場，一場就100，一場就20嘅。咁啊，即係總共我哋加埋就攞咗8粒石仔嘅。恭喜晒，恭喜晒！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所以如果咧你哋想有效率地攞跑石嘅話咧，可以不妨好似我咁樣同阿 Day 咁樣啦，咁啊過嚟唔一定要玩100嘅係嘛，即係好似玩一場50，再加一場20咁樣都有6粒啦係嘛，好過你喺
香港玩啦，咁啊同埋過嚟都講過啦，過嚟泰國使費食嘢又平，酒店又平係嘛？咁啊幾個 friend 夾埋一齊就租間房啊係嘛？咁啊 share 又平啲係嘛？大家又玩得又開心啲。咁啊唔經唔覺過嚟泰國咧，差唔多成個禮拜㗎啦。咁啊玩咗2場比賽啦，咁啊攞咗8粒石仔啊成功。咁啊如果大家觀眾有興趣嘅，就可以學下我咁啊玩下2場。咁啊唔係成日話匿埋喺香港嘅。咁如果外國有啲賽事好玩嘅，咁不妨都可以去外國玩下嘅。嗱唔講咁多啦，記住中意路 J 嘅片，記得訂閱 like 同 share 俾啲朋友，記得撳埋隔離嘅鐘仔，一有新片馬上通知你，仲有 follow 埋我嘅 IG。咁我哋下條片見。拜拜！中意我條片嘅就記得繼續支持同訂閱我嘅頻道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